誒，史公子，今晚又去邊度飛啊？你咁怕老婆，有正嘢都冇你份啦！大男人怕咩老婆啊？你又冇帶支槍啦？老婆跟班底個請菲傭咧，我度門話擺地嘅，係要大力閂先得嘅。飲杯。飲。喂，史密寶，今日有咩古講啊？講嚟聽下。係啊，好啊。你哋想聽古仔係嘛？係啦。你知唔知男人嘅性能力可以維持得幾耐咧？幾耐啊？嚇，係咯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50年啊！嚇，50年？喂，唔係咁耐係嘛？嗱，上帝咧就話俾人20年嘅性生活，咁人話20年咁少點得啊？上帝話唔好咁貪心啦。咁上帝咧就俾馬騮20年嘅性生活喎。馬騮話我10年就夠咯。咁人話喂，你唔要就俾埋我啦，咁咪有30年啦。咁上帝咧又話俾鸚鵡20年嘅性生活，咁鸚鵡話我10年就夠咯。咁啊人話喂，你唔愛，咁益埋我啦嚇，咁咪有40年啦。咁上帝咧又俾條蟲20年嘅性生活喎，條蟲話我10年就夠咯。咁人話喂，老老實實啦，你唔愛嘅冚唪唥俾埋我，總共有50年啦。哇，咁50年啊？咩意思啊？男人嘅性生活咧，最初嗰20年好正常，咁啊到第30年咧，就好似馬騮咁生猛，到第40年咧，就好似鸚鵡咁得把聲，到50年咧，咪好似條蟲咁咯。喂，呢邊啊！大男人主義最開心，冇老婆晚晚諗都冇人餓啊！嘢要咁啊！喂，聽晚再飲過啊！聽晚啊！聽晚啊！嗯？阿哥，你冇事嘛？哎呀，你老母啊！想搵架車懟冧我，你邊份啊？哎呀！阿嬸啊，你講乜嘢啊？使唔使我送你醫院啊？乜話？你想蠱惑老娘，喐你啦！喺嗰度啊！史公子，睇你好似飲咗好多酒咁噃嚇。我頭先見到個女人俾人追斬啊！你見唔見啊？我見過個女人，呢個女人叫徐時丁，我一入行就識得佢噶啦。全香港嘅黑社會都追斬緊佢噶，佢俾人追斬咗幾廿年都唔死得，你唔使同佢擔心噶，冇事嘅。嗰個女人做咩㗎？做二五仔咯。係你飲得咁醉，不如我送你翻去啦嚇，上車。
哎呀，我以為邊個咁百厭添？點解咁夜仲唔瞓啊，恩女？肚餓啊？啊？床下底啊，咪有啲芒果布甸嘅，好清熱噶，去宵夜啦，啊！不過唔好食咁多喎，因住肥啊，去咯。喂，差館啊！我而家俾人追殺緊啊！係咩？你叫咩名？幾多歲？身高3米尺碼，冚唪唥講晒出嚟。喂，大佬啊！而家我俾人追殺緊啊！你仲問埋啲咁嘅嘢？幫你度身做獸醫出份用啊！哈哈！阿勇，我係差人，快啲放低把槍！唔開槍啊！捉住我喂，威哥！喂！你死啦！差人你咁打？你都有份幫拖啫，boss。喂，阿山啊，我啱啱同阿偉度完 ending 嗰場戲，你叫導演後日可以開工啦。喂 ，boss 啊，佢仲未醒喎，咁點啊？去廚房度攞樽阿摩尼亞俾佢聞下咪醒咯。哦。阿摩尼亞，阿尼亞，阿摩尼亞，啊！放心啦，個劇本夠晒暴力同埋煽情噶啦，你睇過包你讚啊！係咯，好，整啲醒胃嘢俾你嘆下。boss 啊，佢咁都唔醒喎，樽藥係咪過期㗎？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睇過？唉，樽哥羅芳嚟噶嘛，梗係唔醒啦。叫你平時學多幾個生字又唔學，咁而家點啊？點啊？咪叫佢老婆帶佢翻去咯。嚇，老婆？你話咩話？你醒啦，我仲啱想叫你老婆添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女人都可以臨尾俾佢出街嘅咩嚇？佢知唔知我跌暈咗啊？乜你唔可以俾佢知道你暈咩？唉，
唔係，佢好緊張我噶。如果俾佢煎暈咗啊，哼，佢個心啊一定係痛到嘔血嘅。啊，咩弊啊？我啱打個電話過去叫你老婆，佢而家過緊嚟噶啦。我翻過先啦。我而家就翻過去省佢。真嘅？梗係啦，未得我同意啊，擅自應承你過嚟喎。哼，所以我平時用鎖鏈踏住佢係咁解。誒，今日啫嘛，我先至罰佢洗廁所嚟。佢份人啊，真係冇用噶嚇，冇腦啦，白痴啦，細膽啦，我仲大近視添啊！講真啦，佢啊都唔知點解咁驚我嘅，可能我個人夠威猛啦。你哋話係咪？係啊係啊係啊！你啊，我太太，嘿，我太太唔單止係才智過人啊，斯文啊又溫柔，大方得體添啊，脾氣又好啊，唔會立亂喺人面前翻個啷禮㗎。唉，老婆，乜你過咗嚟啊？死開啊，衰佬！你講夠未啊？你啊，老婆啊，阿史生佢哋啱啱煲咗糖水，飲碗糖水先過去啊！阿史生啊，有冇剩咗糖水啊？有。唔使客氣啦，仲唔翻去洗埋個廁所？我太太係最中意講笑㗎啦。咩話？我哋翻過去先講，拜拜，拜拜。阿威啊，我係史不寶啊，廣東話哦，史不寶啊，你係咪真係唔怕老婆先？我古人咁解。我唔喐佢都偷笑話啦。撚手小菜，怕老婆？咩話？菜啦。你講大聲啲，我聽唔到啊！唉，我話老公就只係咩事啊，老婆？聲啦。你講咩啊？啲藝員同啲大明星，冇，我話好錫你啫嘛。佢哋將黐線剪得喂，咁耐㗎。嗱，聽晚我哋個大男人 party 有2張飛，想揾埋你一齊去 happy 下，制唔制啊？喂，好唔好玩㗎？梗係好玩啦，冇介紹錯嘅，包你聽晚有個意想不到嘅收穫啊！咪千祈唔好話俾老婆知喎。老婆啊，頭先係美國打嚟嘅長途電話，我有個三姨婆你知㗎。我知，係咯。 5年前死咗噶啦。啊我仲同你寄咗20蚊俾佢做白金添。喂，你係咪想講俾我知佢翻生嘛？唔係，你知啦，三姨婆咪有個仔嘅，咁佢個仔又有個仔噃，咁即係三姨婆個孫啦。佢個孫咧就結咗婚啦，又生個仔。嗰個仔啦，你講咩啫？一撅撅咁，我費事同你講啊！嗱，我話知啊，我有個姊妹做侍應嘅，佢病咗，我聽晚要同佢做替工。仲有啊，你鎖門窗先好瞓啊！我好夜至翻㗎。我都好夜翻。咩話？冇嘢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嫁着你啲咁嘅死蠢老公，成世做散仔，我少拉命嚟噶嘛，仲要我成日出去嗌咩？租層咁嘅樓啊，6000蚊一個月租啫嘛，都俾唔起咁滯啊！你幾冇用啊！係我啊，先肯忍你嘅啫。我咁做會唔會對佢唔住呢？唉，一次半次冇所謂啦。啊，你話聽晚會唔會開無遮大會呢？快樂全員3部曲。
係無遮大會，着住衫入去咪好老土。桃園之門開啊！你睇你個衰樣，你冇錢買衫咪出聲啊嘛！我有着衫㗎，但係你有暴露狂啊嘛，仲唔快啲出去換翻衫？你行啦！大男人集團主席連任大會現在開始。而家有請我哋嘅主席出場。好有嘢，唔係佢啊！我賈浩全，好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。我特別預備咗好多節目，大家狂歡。喂，唔結婚嘅男人咁好㗎？喂，夠啦，飲啦，醉㗎啦，飲啦，喂，仲飲？冇事啦。喂，我老婆啊，佢都喺度啊。你老母？你老母咪翻咗廣州，佢嚟做乜嘢啊？用住先，落去。唔該。各位聽住，我今日好開心，為咗表示我嘅誠意，今晚我準備咗一份獎品。在座各位，如果邊個得到呢條鎖匙，就可以打開夾萬，得到裏邊嗰份獎品。當音樂停嘅時候，獎品嘅得主就會誕生。
老婆，老婆，解中我老婆，點樣走啊？你仲走？音樂就停㗎啦，快啲去搶啊！咖喱！洪嘉玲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意㗎 ，sorry， 對唔住。哎呀！我自己去到，追佢啦！我冚家你，係啊！飛咗2個巴，嚟遲咗1步啊！唉，點解你唔打我大力啲啊？唉，黐線！你嘅今晚獎品嘅得主係史不寶先生，我哋有請史不寶先生上台領獎。過嚟啊！過嚟啦！過嚟啦！請坐。琴晚咧，我做咗啲我好快樂，唔知你快唔快樂嘅事。咁無論快樂又好，唔快樂又好，件事就過咗去啦。咁我屋企咧就唔係好方便有女仔留喺度。我想你而家扯，你等陣啦。嗱，呢個1000蚊，你攞去搭車啊！咁1000蚊係少啲嘅，嗱，2000蚊有多冇少啦。嗯，2000都仲嫌少啊？嗱，3000蚊，乜都夠噶啦，啊？3000蚊都會仲話嫌少，喂，我消費者委員告你喎。我已經試路啦，我以後多條學試路，
你講乜雞啊？我都香港破情啦，如何我照顧啊？呢個係潮州人，你講清楚啲。加健啦，加健啦。你唔識講廣東話嘅咩 ？You know English？ 唉，你又話件獎品好到唔甩得身，原來係件廣東話都唔識嘅假件硬嚟嘅。如果傳咗出去啊，連個滿腳牛屎嘅鄉下妹都話收到我嘅，咁我只不過點算係大男人啊？你話係咪啦？我哋輸到啊！咩話？你同我輸到，咁咪即係送禮俾我？我100%贏緊你噶，最多咁啦。如果我輸咗，我認你做一哥得未啊？對唔住，我聽個電話先啊。我嘅。小姐，你隻眼唔係有問題啊嘛？你啊，係有挑逗，唔係有挑逗。你估係人都俾你挑得嘅咩？小姐唔該埋單咧。頭先個 waitress 我識佢嘅，就住喺我對面啫嘛，係我朋友老婆嚟嘅。唔該，14號台埋單。咦，嗰個咪大有錢佬搞好全？如果識到佢就好啦，又有錢又靚仔。多謝285.6啊！等我嚟啊！唔使。唔該。多謝你。係啊，你知道叫咩名？你叫咩名啊？哇，朱能帶。藍帶？朱能帶。朱能帶，朱恩女。我叫 Steven。啊？我教你講廣東話。呢個係橙，
呢個又係橙，呢個大橙，呢個細橙，呢度冚唪唥都係橙。你講啊？呢個係橙，嗯，呢個都係橙，呢個係大橙，呢個係細橙，呢度冚家橙。唔係冚家橙，係冚唪唥都係橙。你自己練下啦。係。冚家橙，冚唪唥都係橙，冚唪唥，冚家橙。冚家。喂，我係賈浩全，咩事啊？我就喺你樓下，而家上嚟探你。嚇？阿倫爹啊，倫爹，我有朋友上緊嚟，你入房先。唔制啊！哎呀，我唔入去啊！我要喺呢度坐啊！喂，阿倫爹，嚟聽話啦，入房先，嚟嚟嚟。唔入啊！你都話唔入咯！哎。冇我命令，唔准出嚟啊！誒，賈生，你梗係揾錯門口啦。先生，我專登上嚟揾你玩13張嘅。哦，咁入嚟啊！隨便坐。幾位想飲啲咩啊？ I love coffee。哦，求其得啦。啊，你坐陣先啦，嚇。冇禮貌。仲執翻啲橙，識做。我要你愛我。哇！我要。波士啊！我要你。波士啊！原來嗰史匹堡係基佬嚟㗎，我哋要小心啲啊，唔係一陣蝕底俾佢㗎。我要。唔係啊嘛？係，你唔信你睇下，嚟。先生，我。喂，先生，我唔興啲味嘢嘅。我都係。先生，埋位嚟。OK。攞牌。先生，仲唔埋位？哦，嚟啊！嚟緊啦。我哋照舊咧。冇所謂啊。波士，你睇下。多事。對唔住。唔該啊。先生，攞牌咧。好啊。你做乜嘢啊？仲唔攞牌？啊，好痕啊，好痕啊。冇嘢啊嘛。冇事，有啲皮膚敏感啫。咁睇牌啦。
生，乜你好中意咁食蕉嘅咩？好好味啊！試下。拜拜啦。你快活佬啊！我知，我想輸啲錢嘛，得唔得？你份買，玩個地鋪咧。好，拜拜。飛上天上。先生，你今日幾好唱口啊！奔向太陽，我要飛上天上。哦，你談戀愛，你拍緊拖，你想結婚？你結緊婚，係，先生，你哋兩個慢慢談戀愛啊！我哋走先啦。嗯，唔送啦。有冇出嚟住？聽我講埋呢個台詞先。個男主角同個女主角話：我過咗30年冇意義嘅生活，因為我揾唔到愛。當你出現喺我面前嘅時候，我先感覺到生命嘅真諦。美芬，我愛你啊！喺呢個世界上，我唔能夠冇咗你啊！骨痹。美芬話：我知道你愛我，不過你太太點呢？就喺呢個時候，個太太出現。喂，到你出嚟噶咯喎！哎呀，你個狐狸精啊，咁勾引我個老公，我同你搏命。喂，呢個時候仲講埋你今日對白，你老唔老土啲啊？衰我！老公，我都知道冇愛情嘅婚姻係冇結果噶。既然你揾到真愛，我就成全你哋啊！呢段對白啱聽喎，幾好啊！波士啊，呢間屋點會多咗個女人喺度嘅？佢係邊個嚟㗎？佢咪男主角老婆咯。愛人愛人愛，愛維持大計，大計叫局嘅，留心漸留心，留些留。留心點大問事拗，愛人愛人愛，愛維持大計，大計跳局嘅。波士啊，你以前好中意食我中意我㗎，點解而家唔食嘅？係咪我呢一餐煮得唔好食啊？唔係啊，都幾好味啊！龍肉食得多都冇味啦，啊，能低就知我胃口啦。啲餸咧係要清清地，咁先有胃口啊嘛。你哋慢慢食啊。
冷爹啊，我想食蘋果啊。 boss 啊，我袋咗成日㗎啦，我知你中意食蘋果，所以特登買嚟俾你食嘅。嚟啊！食蘋果啊！哦，跟我去書房啊。哦，咁做咩你？讀劇本啊嘛。邊個叫你啫？冷爹，啊？同我入書房讀埋 ending 嗰場戲佢。 哦，啲嘢留翻俾佢執啦。唔好意思。我衰咗啦，我知啦，你知咩啊？我知你已經墮入愛河啦。我真係中意咗佢。我知啊，你知咩？我知你真係中意佢咯。啊。我驚佢會結婚啊！我知啊。你又知咩啊？我知我就嚟離婚啦。點解？個大男人主直溝咗我老婆啊！唔係啊嘛，人哋英俊瀟灑，又有錢又有面，大把女仔，使乜溝你老婆？我冇呃你㗎。我唔係話你老婆唔好，可以假好全嘅條件，使乜溝人老婆咁低裝啊？但係我收到你話佢呢份人啊，最中意溝人老婆奪人所愛㗎嘛。邊個講㗎？係我。點啊？我話你知啊，嗰個 Playboy 約咗老婆去淺水灣我哋幽會執生。咩啊？嗰個 Playboy 約咗你老婆去淺水灣幽會，叫你執生啊！講大聲啲，聽唔到啊！嗰個 Playboy 約老婆去淺水灣幽會啊，冇啊！堅唔堅㗎？堅到痹。死仆街！喂，打3鑊送2鑊入我戶口啊！我隻手好難睇啊，唔係啊，如果有隻鑽石戒指咁就好咯。得，過2日送俾你。天氣咁凍，有件皮草就好啦。好，下個月買俾你。架車咁舒服，我都想有一架。好，出年啦。真嘅？真。我好中意睇海景㗎，你送隻遊艇俾我啊！好，第細啦。咩話？同你講下笑啫，你中意嘅話，我聽晚帶你去睇我隻遊艇，啱嘅咪送俾你咯。唔使等到聽晚啊！點解你會嚟㗎？唔關你事，我係差人，而家例行檢查，落車。好。我而家懷疑你逼良為娼，引誘良家婦女將會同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，而女方將會抗拒，你將會向對方施暴。所以罪名將會成立，被判還手死刑，你好自為之啦！哈，算係恐嚇我啊！我警告你啊！你無需答辯，你所講嘅說話將會成為正當嘅證供。我而家要搜你身。喂，你唔好亂嚟啊！假生唔係啲咁嘅人嚟㗎。喂，你傻咗咩？收聲！你未試過對我摸㗎？你而家未試過做出啲對我唔住嘅事咯？我以後唔再見到你啊！我喐緊你老婆嘅，我喐
喐緊你細佬噶。林弟啊，你杯咖啡落咗減肥糖未啊？我又冇肥。誒，預防勝於治療啊嘛，我都係為你好嘅啫，乖乖地啦。我而家咧寫一個劇本，個古仔就講個暴君殺咗個女主角全家。咁有一日咧，暴君生日，請咗一班藝妓翻嚟歌舞助興。咁個女主角咧假扮藝妓，就混入啲藝妓嗰度喎，就行刺個暴君。不過你要記住，個女主角唔識武功噶喎，一啲都唔識喎。咁你估下啦，究竟個女主角有冇機會成功呢？OK，我哋排一次，你做嗰個女主角。好啊。博士啊，咁我梗係做你做兵啦，我做暴君。開始。等我整蠱下你先。睇乜大王已經發現刺客？喂，都未到你出場。Very good， 一於咁話，俾個女主角識武功。你老婆一陣同 Playboy 上船啊？有冇搞錯㗎？冇錯冇錯，真係咁堅？堅過石堅啊！呢次人贓並獲啊！我實唔會放過呢對奸夫淫婦㗎。希望隨時釘佢俾錯料啦。你哋睇下。點啊？我個日釘靚唔靚？好靚。我帶你睇下。好。好聲好聲。唔該。你哋唔好阻住佢地球轉。識做。喂。祝你哋馬到功成，我走先啦。有似你，冷靜啲啊！上嚟。嗰邊。送俾你嘅，睇下中唔中意？好靚啊！點啊？點解咁窄嘅？可能粗得滯啦。嗱，我用力，你忍住痛下。唔好咁大力喎。得啦。哎呀，哎呀，好痛啊！忍住啦，嚇！哎呀，唔得啦！我諗冇辦法啦，用啲油好啲㗎。用咩油啊？印度神油啊！衰你！嗱，搽咗油係咪滑好多啊？唔好咁衝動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搞出人命好唔掂㗎！血鬼入邊搞出嚟命我都唔掂啊！喂，唔好啦！你行開啊！喂！
喂喂喂！係佢啊！係佢啊！係佢啊！拉佢！皇帝槍，我係伙計啊！我知啊，我知你係伙計，我哋將會告你未經他人同意擅闖他人地方，破壞他人財物，濫用職權，非法使用槍械，以圖傷害他人身體。阿 Sir 啊，仲有啊，未經他人同意妨礙他人做愛，帶佢走。 Yes sir。解散，呢個有冇份啊？佢係我叫翻嚟影相嘅，唔關佢事。個相機就係證據啦。同我玩嘢，即係龜兔賽跑啫。佢係兔，我係龜。我唔係好明點解當時你唔叫啲警察拉我，仲放我走啦？你同佢係老友，好多人都知㗎。如果你肯出嚟指證佢，話佢想綁票，佢起碼坐10龍8龍。嗯，如果我唔肯咧，咁我就未必告得佢入，最多佢冇得撈嘅啫。不過你要記住，唔肯幫我嘅人就係敵人。我嘅敵人通常嘅收場就係慘過奸人堅，苦過梁天來。家生，你一眼就睇得出我係醒目仔嚟啊嘛，我點會唔識做咧 Good boy，做證人對我嚟講咧，話都冇咁易啦，冇好似讀劇本咁。不過有時我大腦便秘起上嚟就乜都唔記得晒啦。誒，各位，你哋有冇聽過有人奸咗人哋嘅老婆，又監我做證人，屈人哋嘅老公坐花廳，咁嘅衰人你見過未啊？未啊！喂，你咁喪盡天良、下流賤格、卑鄙無恥，就係呢個龜蛋啊！死啊！你睇到噶啦，呢啲就係做龜蛋嘅收場啦。睇下邊個做一哥啦。你係我係賈浩全，你 boss 嘅好朋友。我相信你都聽過我個名嘅。你 boss 近來對你點啊？我唔識字嘅，淨係識啲功夫仔，或者我真係唔夠資格去幫佢度橋啦。我唔知咩叫愛情，但係我諗都唔方個人得去邊啦。我希望我 boss 好似以前咁樣做翻個大男人。女人啫嘛，通街都有啦。你 boss 好耐冇揾過我啦噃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女人啊，聰明。咁你話咧，我哋應該點幫佢至好？一於趕嗰個害人精走。冇錯。但係你唔知點做係咪？所以你就要落藥啦。咩話？我一陣俾包藥你攞翻去，你諗辦法迷暈佢，然後送嚟我嗰度。咁以後你 boss 咪對你好啲咯。為咗拯救呢個泥足深陷嘅老友，我願意犧牲。唔知你點呢？好，我願意。我託人四周圍揾我老婆噶啦，但係都冇佢消息。好明顯係喺交傳度啦。係，我想報警。千祈唔好啊，費事龍口反轉啊！放心啦，我會諗計噶啦。喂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你知啦，嗰條友有仇必報噶。你唔記得咗我有最佳保鏢英雄位咩？邊樽嚟減肥糖咧？試下咪知啦。
樽淡啲，一定係減肥糖。哼你估我唔識字，難到我啊？走啊！走啊！唉，唔該你啊，走啊！偉哥，整杯咖啡咧。好啊。梁斌，幫我哋沖2杯咖啡。哦，記得你嗰杯落減肥糖啊。 Yes sir。唔該。佢整啲咖啡好正嘅。你要幾斤糖啊？2斤啊。唔該。個淡茂茂嘅，又好似係噃，落多2斤。我攞翻啲嘢入廚房先啊。我入去瞓先啦。何人清，你都今日啊？哇，咁重嘅，我覺得你要食減肥糖啦。放咗我啊！好放我啦喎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唔怕你哋噶，我老公係差人嚟噶，你咪亂嚟啊！夠膽殺咗我啊！你對我仲有利用價值，我而家唔會殺你住，同我 call 阿 Jo 入嚟。係。Jo，男人你就試得多啦，換下口味咧。I got you! I fuck you! 發噶，冇啊！救命啊！冇，救命啊！唔好掂我啊！走開啊！唔好啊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死啊！快走啊！唔好掂我啊！
等陣 ，Hello，家生，條靚姐嚟咗啦，而家喺廚房等啦。我就上嚟。Joe，玩夠啦。 OK。啊，boss啊，嗰條女點處置啊？將佢韞喺大房先，同埋下一班女一齊韞去阿拉伯。識做。家生，羅賓，人已經帶咗嚟，你會點樣處置佢㗎？放心啦，我會韞佢翻鄉下，到時咪見唔到你 boss 咯。家生，你睇下， boss 點會咁㗎？嚇 ！boss，家生，今次打草驚蛇，下次好難落手㗎嘞喎。 boss，你醒下啦，喂 ！boss 啊，唉 boss 啊，你醒下啦 ！boss 啊，你醒下啦！喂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咪教傳屋企咯。我點會喺度㗎？對唔住啊 ，boss， 本來我想迷暈個害人精嘅，點知迷錯咗你，所以咪你 short 㗎？佢想利用你向我報復咋？啊 ！boss 啊，我哋走啊！我而家點走啊？解個袋先啦。哦。走啦 ，boss。走得咁容易嘅咩？走唔得啫，行出去得啦啩？行出去都唔得啊！哎呀，你夠膽打我 boss！ 走啦，喂！下邊啊！boss， 史不寶，阿 Kit，史不寶，你真係喺度啊？你快啲去報警啦！嗰個9號傳話要賣我哋阿拉伯做雞啊！係啊！衰人啊！唔怪得佢可以揾阿林帝落嚟香港啦。原來佢販賣人口啊！等我英雄偉嚟救你哋啦！喂，你哋唔使驚我啊，我係好人嚟㗎。佢哋唔係驚你，係驚我。先生，你知道我咁多嘢，你話點算好啊？家生，我哋知道你好少嘢啫，少到我都唔記得咗啦。真係？咁你哋話啦，我做咩㗎？販賣人口生意啊嘛，boss啊！咁而家佢係販賣人口嘛？你個衣冠禽獸，我仲以為你溝女啫，你仲中意做埋收買佬？呢隻收控仔冇屎忽，生女俾人乜？
自尋死路。家生，你唔好走啊！自尋死路嘅唔係我啊！只要你撳下個掣，佢就會一分為二。咁我就放咗你。阿偉，你撳啦，撳咗你就唔使死啦。死去輕於鴻毛，重於泰山。雖然我覺得我自己係條紅毛，但我唔驚啊！你撳啦，我唔會怪你，你都係被逼嘅啫。波斯，我唔可以咁做噶。如果你真係唔想咁做嘅，我同你調位啊！四仔包，食碗面反碗底，波士你咁謀殺啊！波斯啊，唔關我隻手事噶，係我隻手俾佢隻手撳住我隻手撳嘅咋。我親眼見到你撳嘅。救命啊！哎呀！阿偉啊，好笨啊！救命啊！波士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波斯啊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只係俾人砸下睇，你冇事，仲快啲搞開我驚林帝有事啊！快啲啊！林帝，林帝啊！波斯啊，入嚟啊！啊？佢仲未醒喎，未醒叫醒佢啦！哦，喂，你醒下啦，喂，喂，醒下，喂，喂，波斯啊，佢仲唔醒啊？喂，諗辦法啦！啊，有。新鮮空氣，新鮮空氣，新鮮空氣。對佢成個月未洗啊，係人都醒啊！知唔知林帝喺邊啊？唔知啊，喺房啩，揾雲都唔見喎。咁我唔知啦。交處坐度，咪要啊！喂，史不寶，認得我把聲嘛？交全，你想將佢哋點啊？你放心，你個心肝寶貝同埋阿 Ken 都喺我嗰度。你聽住，聽晚9點鐘，你哋準時嚟西貢貨倉度揾我咧。如果你哋遲咗嚟，你就去阿拉伯揾你個愛人都得啦。喂，你唔好亂嚟啊！仲有，如果你哋諗住報警嘅，咁就準備同佢哋兩個收屍啦。波斯啊，個交傳究竟講啲咩啊？佢約咗我哋聽晚9點鐘喺西貢貨倉見面。你想點啊？大編劇啊，你應承我今晚送劇本俾我噶喎，但係你而家又甩底，嗱，你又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又冇貨交啊！得啦得啦，范導演，我聽日準時送劇本俾你就得咯，啊？係喎，二個借火啊，係咪1把火燒咗間廠啊？傻㗎你！
真係一把火燒咗佢啊！short 嘅你，我哋要借助隨時聽。乜哥？大佬，阿媽，咁急 call 我哋嚟，到底有咩事啊？隨時釘鋪頭啊！能低，老婆，能低，你個仆街，快啲放咗我老婆落嚟啊！淨係你老婆啫咩？仲有佢老婆啊！聽到未啊？你哋想同我鬥啊？咪即係以卵擊石。豈有此理！唔好衝動啊！呢個鱷魚潭嚟嘅。喂，冇腦仲唔走？走！捉住佢哋！咁耐都唔見隨時釘鋪頭，大佬，佢約得我哋嚟呢度，佢唔會唔嚟嘅。我俾個天佢做膽，佢都唔敢唔嚟。你哋睇，隨時釘嚟啦！快啲，快啲！大家準備。隨時釘都夠忙，居然拖慢。哇！咁突到嘅咩料啊嚇？上車！處長，處長，落車！任大，老婆，唔好話你啦！你哋唔好話你啊！有料到啊！博士，呢件硬嘢等我搞掂佢。嗰件忍者，等我食咗佢。我去幫隨時釘對付個忍者，呢件黑鬼留翻俾你，一齊上啊！跟住我就可以保護你噶。You, come on！呀！
冇事啊嘛？等我上先。唔好拉住我啦。喂，係你拉住我，唔係我拉住你啊！等我搞掂佢啊！你個賤肉橫生嘅黑炭頭，如果你肯改邪歸正，跪低同我舐腳趾，我可以放你一條生路。喂，佢發緊脾氣。係啊，低頭民族，我而家俾10秒鐘時間你，要快啲投降。佢而家神志不清噶啦。唉，我個睇到啦，咁即係點啫？神志不清嘅人係最容易衝動咯。咁即係點啫？咁即係話好容易打低佢噶啦。咁點打啊？呢個又神聖又簡單又容易打低佢嘅任務，交俾你啦。You OK? Come on! 我哋係朋友 ，We are friends, right? You are my girlfriend! 拳傾四海，掌劈華山，一指定中原。老婆啊！我俾人追斬幾廿年都唔死得，你點殺得到我㗎，懵佬！哎呀！我呢一招啊，都唔知幾多鹹濕佬寫我手上啦，懵佬！哎呀，唔同你玩啊！該人㗎，
夠膽你行埋嚟，同歸於盡，你知唔知啊？Bum you die I die。估唔到我有備而戰啊！唔怕死行埋嚟黑彈頭，恰我嘅人啊，通常都冇好結果嘅。嚟啊！Come on, I got you. Come on. 我而家嚟救你。老公，我知啦，快啲救我！唔使驚啊！我知救我！點啊？你嚟救我啊！放我落嚟，快啲！放我！你冇事嘛？你做乜打我？你做咩打埋我老公啊？我老公，老公啊！你點啊，老公？老公，顧大威。波士，係。阿寶。係咪？好。交全，你早啲攞把嘢出嚟，我哋唔使打親飽啦。收聲，一陣你就知點解。boss，忍姐，乜你仲未死咩？ boss 你未死，我點敢死啊？好，我而家交支槍俾你，你同我殺晒佢哋。嗯。沒有，
我一早就知你唔係忍者啦，你點知我唔係忍者啊？因為忍者係唔用槍嘅，用槍嘅就唔係忍者啦。咪喐！我叫你咪喐啊！咪喐！過去。你而家知我點解唔用嗰把槍咧？好嘢，好嘢！一支槍搏一支槍，幾時攞埋碌炮出嚟啊？你好想睇我碌炮咩？慳啲啦！你問下閻羅王有冇興趣仲好？你玩完噶啦！你講咩啊？賈浩全，你販賣人口，無法無天，實冇好死嘅。係又點啊？你咪想話俾我聽，你 call 咗閻羅王嚟啊嘛？聰明，雖不中亦不遠。頭先我喺電單車上邊已經等咗個微型炸彈，威力可以炸晒成間貨倉。呢個遙遠控制器，只要我一撳個掣，個微型炸彈就會自動爆炸。到時咪一鑊熟咯。我撳掣實快過你咯，子彈㗎。你身家厚過我啊，睇下你驚定我驚？你唔使靠嚇，靠客？你把槍夠可以靠客啦，睇你搏唔搏嘅啫。炸彈喺邊啊？就喺個箧入邊啫嘛。誒，你唔好逼我拆咗個炸彈啊！個炸彈個開關係用 AEP 感應超能量儀器做嘅，我淨係識撳爆佢。不如講條件啊！唔想一齊死嘅，咪放晒我哋咯。唔信你打個箧睇下。好啊！打開個箧，唔好亂嚟啊！我隨時會撳掣嘅。誒，唔使理啦。希望你冇講大話啦。起身，起身啦，唔好炸死啊！史匹堡你好嘢，係咩？炸到佢！哦，如果得閒，我會赤柱探下你噶啦。哎呀，我老公啊！老公啊！老公你唔好死啊！老公！老婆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老婆。啊！